始終都要搭 shuttle，唔係冇晒 slow zone 嘅咩？可惡！如果唔係佢做，你想掃晒佢係嘛？上次食唔晒 Philips。係食啦，食。你睇住啊！你自己都唔好冷靜啊！你啊！我哋啲年青嘅怕咩啫？就係嗰一下咁先咧，就係呢度頭衝嘅就 excuse me。冇五㗎，哦 Costco 冇五啫，呢個。唔見有五。誒，你揀隻啊，陣間。係，你搞掂呢啲先啦。姜。點解而家啲姜而家啲姜係濕隻隻嘅嘢，啲姜。都濕，點解咧？我哋買嗰啲唔係，我哋細嗰啲姜唔會㗎。99嗰啲字係啊，呢個係最靚嘅。陰公喎，個樣咁衰。我原本諗住呢個得佢話，買一個啊！煎啦好嘛？哇！大指隻啊，揾牛油煎啊！牛油唔得，俾你就咁煎咗，你擺埋嗰度食。都得，你中意啊嘛？你中意啊？你中意啊？你中意？係啊，冇所謂。我咧就中意做乜就得。係啦，可以揸車嗰個，坐側邊嗰個唔好喺度叫一格格。冇用過？啱啦，咁用呢個啦。係用呢個好好玩嘅呢個。會唔會甩色㗎？唔會，同埋好香嘅。你可以你要整熱先。呢啲真係黑錢，呢嘢最平。係啊，點解個個中意呢個款咧？最好啊嘛。唔係，我驚甩色真係冇嘢㗎。唔會㗎。唔會甩色嘅，好。應該唔會甩色。如果唔會，我中意呢隻多啲啊，其實。咁你蜜蜂好得意嘅。係咩？係啊。呢就係最貴嘅。係啊，黑色係最貴嘅黑色。嗱，你要啦，咪要咗啊？我冇邊個都阿弟要咗。我弟要啊？冇所謂啊，隻隻都係一樣啊。根據老豆所講咧，佢就唔知撞咗啲乜嘢，所以呢嚿嘢咧要我。咁我所以而家咧，佢叫我揾啲得貼再黐下佢，睇下夠唔夠？哇，正啦！哎呦，跌咗乜嘢？唔知啊，等一陣先。點啊？得貼林醫百病。嘔心瀝血之作，得貼能醫百病。啊，個角度啱啱好，哎呀，搞掂。咩事啊？太厚呢度，所以要將就下。點啊？拋去食。開機啊！嗯。嘔心瀝血嘅 masterpiece。你睇下，哇！呢啲得貼喺裏邊嘅，跟住要黐埋架車個外面咧，梗係哇！睇呢啲做唔夠實淨。我包保啊！你影住我，我肯定可以捱2個鐘。好凍啊！翻入去。所以啲帶子出水。係啊，新鮮大嘅都係咁。係啊，新鮮帶子通常都係咁。好難。以下大事。冇蠔豉係嘛？有啲無事。哇！好唔係啊，發菜係咪蠔豉？我唔敢買發菜。係啊，好靚啊！呢兜嘢好靚，呢兜嘢。整完啦，整完。有一隻蚊影啊！你一分都知道啦，點解3件一模一樣嘅呢度？睇啲公仔咁得意嘅，仲係大波十字字雞。咪就係咯，冇有佢個 DI 啦。係啊。我度雞大隻好食。喺唐人街買啊，老豆。係啊。雞大隻好食，但係咧。我哋要睇下你呢個地區係用邊一種係最好嘅先。唔係話間都知道嗰個。呢一罐咧就得2蚊。哦，頭先嗰個大罐大隻啲。嗰個大罐嘅係啦，呢個細，呢2個細罐嘅。呢啲嘢要有汁噶嘛，啲冇汁。再堆埋落去，好大波喎呢個。係啦。
你都要攞煙喎啊！嗱，你過嚟攞煙。大盤嘢呢個今日。你有個號碼卡，你撳之後。嗰邊搞 WiFi。係貴過嗰個。佢食自己無圖嘅鹽粉添啊！我買咗一包咯。我有分㗎呢個。係啊，好多嗰啲咁嘅嘢，咩都買。唔止無圖啊！我唔係嗰個冇湯喎，嗰個開運嗰隻咩啊？係唔係唔止咩啊？今年係好重要啊！我覺得唔好，佢年年都。我自己人賺啫，3萬就少嘢賺。哇！真係食幾個禮拜喺度。幾個禮拜？嗰啲油擎咗喺度啫嘛。斬完雞斬臘鴨，正啊，好香。我都想打劫佢哋啊！真係唔啱喎。Okay. Is it a good time to test the button on the necklace or the bracelet? 邊飯㗎？有幾麻煩你㗎？我一陣間呢個坐呢度，一個坐呢度，唔最多唔出。係啦，我錯咗筷子啦。係咩？你咁有一個筷子嘅。得啦得啦。拍埋啲先得。你坐低啦。哦。真係望啊！講埋先啦，就唔係大家點去？你望上高，5秒。睇住啊你。4。哎呀！3。咁快？得啦。嘿，真係講效率㗎嘛。未必得啊真。啊！影多張。啊，影多張啦。係啊。影一張啦，真係。好啊！真係唔好意思啊，各位真係啊，即係望上高係咁㗎啦。是全国人民的幸福，不僅僅是自家人。我聽到出邊有嘢嘟喎，得，係咪？係咪有嘢？唔係。有嘢叮緊啊！離這個目標近一點。我係頭先嗰個。得。叮緊嘢啊 ！OK。得，冇嘢。呢個掹得啦，係咪？我覺得掹咗啦。或者得嗰啲你窗都未關穩嘅，哎呀，咩啊？窗都未關，或者你啲窗都冇關。咁鬼冷嘅，我都冇理由咁冷嘅。我未閂好啊！我窗仲。窗未閂好啊！咁風㗎。哇，咁勁！唔係㗎，其實你要幾多天咧？你話你咁咯。啊！呢度。關得穩㗎，哎呀！你就點坐翻嗰啲冷風出嚟嘅？而家冇啦，而家係嘛？冇晒啊！我見到依個都分鐘會係呢啲。呢個似啊，分鐘㗎。你個根本都未坐得住。嚇！仲有窿啊！嗰個又係。個入咗少窿，但係佢都未攞得到啊。哦。我好耐之前已經有一個電嘅，電嘅燈咩？得唔得啊得啦？OK。不過佢係會自己跌落嚟咧。係啊，夏天嘅開有個。哇！仲整條大魚，有5碟餸啊！哇！全年啊嘛，全年咪多啲嘢咯。係咯。食得。辛苦阿媽。係啊。整咁多嘢。辛苦，買幾多幾萬，好耐都冇喐過。過嚟啫，過嚟睇睇倉庫買，400蚊唔得。係啊。 300幾蚊而家。2蚊啊！買唔到啊！我哋飲啊！成日喺嗰度冇食嘅咪。咩㗎？3蚊啊！就嗰個香檳個個都飲。我未開啊，唔使啦，由佢啦，唔使啦。我要咁飲㗎我。你咁飲啊？唔係，我有白酒啫。白酒得啦，係啦。而家飲白酒，得啦。誒，你唔有白啦？收住就收住啦，你送到邊個嘅人都冇人見到叫香檳啦。飲咗酒嘅，呢個邊個嘅？冇㗎，冇人㗎，我唔係我㗎。上次你哋啲人翻嚟飲嘅啫。上次我等埋啦。邊嚇！上次。上次。坐嚟啦。頭先都冇，咪咯。坐過嚟啦。得。做咩啊？我哋睇電視。好啊，睇嘢食啦。好。咩啫？你而家去柯打唔止呢筆數㗎，
嗰你300蚊唔夠㗎個300蚊。 368啊，好似而家盤菜368啊，好似邊有咁豐富啊？個半支有。佢揾啲豬皮啊、生菜咁啊，煎晒底，下低有個碗嗰啲啊，真係啊！大紙俾你。係咯，邊有咁多帶子啊、蝦嗰啲俾你啊，真係啊！係啊，係啊，有碗㗎，真正喺個底有個嗰度咯。咁拱起㗎，好取巧，好衰格㗎，出邊嗰啲。係咯，你估而家仲係以前？係啊，我嚟食飯，食飛翻。飯，梗係就呢個先係嘛？梗係啦。起身啦，咩啫？過嚟啊！過嚟啦！咁乜嘢啦？要咩？嚟啦。又包佢又㗎。筷子唔使唔鉗係。係啊，冇海所謂嘅。參喎，計個海參先啦。媽要咩啊媽？我夾緊，我食緊啊！我食緊添啦，呢個海參啦，好明顯。影裏面啲味啊！係最緊要點啲汁啊！係好多汁啊！個底好多汁。嗰啲冇汁但嗰啲人唔好。影裏面啲汁先得喎。要擺完汁嚟啊！係啊要咩啊水啊！我有。豬皮啊！唔係魚皮。我魚皮嚟㗎，我啲我要學魚皮，即係魚皮啊！老膠。哇醬。嗱，嗰個肥邊個好食啊？嗰個肥。好多嘢醬啊！見到肥好似好醬咁啊！好似打呢隻醬夠啦。咩啊？冇魚蛋，唔係魚蛋，炸波波啊！炸波波係冇啊，有啊。撈氣啊撈氣！嗱，你如果撈啲汁都好，而家。嗱，呢嚿咪炸波波咯。咁樣嘅你俾佢啦。煮面唔係，我問下啫。你可以煮面個我喺度玩嘅。啲菜，都唔係食啲菜啲辣啲咁。我覺得好貴。呢個真係波波。仲有嗰啲咩少咗啲咧，麻煩少咗啲。係你知。你要夾幾多啦？咪你係咪夾晒佢？你自己中意夾幾多？你整好先，你擺好。得㗎啦。着洗兜呢個。佢啊，係啊我知道㗎啦。阿老豆知道農曆年㗎啦你。你知道。你前2年最大鑊嗰個都係農曆年嗰頭啊！你知道我個人都好，我好記性㗎，我話俾你聽啦。小心，小心！呀，真係有年糕食。好似唔係嘅咧，就嗰啲荷葉咧就包實個底嘅。佢都係點解咁？哇，終於甩咗啊！係啊，點解佢黐得咁勁啊？呢個氣啊！哦，啊，我聽到係遲一聲係。鬆一啖氣，唔係上，即係涼得種。油溫好似唔係好夠高喎，會唔會？冇咁高啦，豆年糕。椰汁紅豆年糕哇！嚟煎完得，下低嗰啲有蛋，老豆食唔食啊？年糕啊！魚蛋有啲軟身，同埋會黐嘅。好食啊！好食啊！我覺得好食，正，好好食啊！好好食啊！你要檢討下，你要學你阿媽，你要學你阿媽，你要檢討下。係咯，門口都有位。今日嚟團年。凍咧，真係。嚟啦！食啊！有菜啊！喺屋企又會有菜啊！發財炒飯啊！雙喜炒飯幾靚？幾靚啊嗰個又正嗰個。炸子雞好似正啲咁。炸子雞有味啲。喂，唔係我。快啲！應該貪馬啊！好似好大兜咁。呢個 pudding 嚟嘅啫喎，嚇你又知嘅？會唔會 that's pudding? That's chocolate. Oh, you know? Oh.
今日唔錯，今日食得七七八八，好似阿 Benny 食晒啲炒飯同埋個桂花飯。Good job, Benny. Yeah, let's all become diabetic. Okay, Benny.膠袋。唔係 Walmart 嘅，因為要錢㗎喎。你睇下我都有條啊。Oh, you're so welcome. You're so welcome. 碌先啊！幾多俾你？237啊 ，OK。代資呢個代呢個俾。哇！咁殺啊！我攞 menu 攞 menu，如果係20蚊磅咯，金牌燒豬。你喺呢度啊？20蚊磅，燒臘。有一支 selfie stick 幾長 ？You can use that. Thank you, thank you. Oh, you are so welcome. You are so welcome. 所以我之前問你要唔要 tripod 就咁解。I can't park there then. OK。你我去屋企攞啦。 OK。翻屋企係嘛？啊？你翻屋企㗎嘛？ Yeah. 俾一 Kevin 啦，俾一 Kevin 翻屋企。我翻屋企。你講，你翻屋企。I got them. Wait, no, I thought you want to buy them. I thought you want like the thicker one, right? Yeah, I was gonna get them, but I can't run in them. I'm a big runner. You are a big runner. Yeah. I'm shocked. Yeah. Yeah. I can't. 好啦，拜拜啦。 OK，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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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喺 T 度都係去 T 度。好啦，誒有多台喎呢邊。你睇下呢個冇。係啊，我整個 test 俾你諗住。得啦，慢慢啦，等我揸，等我揸。你交咪？啊，身體健康最緊要，年初一。係啊 Lisa 咧？佢點會嚟啊？佢翻工啊嘛。慢慢慢慢慢慢。哦。嚟過未？嚟過。嚟過啊？撈樹。舊地重遊啊，20幾30年冇嚟過係嘛30年啊。30年冇嚟過。30年啦。之前我係嚟過 ，OK。我哋通常佢哋整到好開心。嗰陣時咧，啲窗簾布係全部都係 strawberry 嘅，呢個住家嚟咯。隻蛋大嚿啫。食 bacon 啦，專登嗌 bacon，成蚊條啊！成蚊條嘅 bacon 幾鬼貴啊！1蚊一條啊！嚇？點解你要揾手拿嘅一個 bacon？ 唔到啊嘛。係咩？哦，哦，我揾手拿，揾手拿，你手乾淨揾手拿啦。我幫我睇咗。嗯。你係揾手拿啦，唔緊要啊！你都拿咗啦，揾手。喂，影相影相。同我影。你可以切少少試下，如果你想。少少試下。嚇，咁啊，佢係即係你知依間嘢全部都係士多啤梨㗎啦，咁佢係整啲士多啤梨。乜都多俾你。嗯哼。好難切啊！因為好。想揾手嚟啊？呢個係乜嘢呢個？ricotta lemon。甜㗎。甜定鹹㗎？甜㗎。甜㗎。哦。甜㗎。不如我唔知係甜。都幾甜下。哦。食緊 bacon。係啦，食緊 bacon。啊係喎，你啲牙啊，仲要慢慢嚼啊。嚇，OK，你食埋先，慢慢先，慢慢先。
點解加牛油係咪好啲啊？幾好食啊！加牛油好食啊，還是係原味好啊？比牛油好食啫。OK。都中意食牛油啊。佢有 basil 有成，幾特別呢個。我呢嚿特別，出邊未必食得到。芝士又要錢喎。芝士唔使錢。嚇？芝士唔使錢，係要加菜先要錢啫嘛。咁㗎？我點解我要用手？揾手嚟啊真係。最後一條。哇！正。佢總共有幾多條？5條，5蚊5條。即係我俾咗2條喎。2、3條啊！整翻張相。係啊，梗係要整翻張相啊！呢落都冇食飛緊啊！而且好難得食呢啲早餐㗎嘛。都10年逢一樣㗎，邊度食？佢哋唔會食呢啲嘢嘅。會死死人心。係，依個啱啦，佢哋。但係你食得少咧，我發覺你食少咗嘢你。係啊。你真係食少咗嘢。係啊，食少。就算大部，我食咗你半份嗰啲嘢。我而家體重唔係太飆得以前咁咯。好多地方嚟。上次我坐呢度啊。1、2、3嚟多個，1、2、3 ，OK， 搞掂。整得好 moist 好好食。係啲omelette啊嘛。係咯，又唔鹹，最緊要。哇！淨係菠菜幾好啊！第次啦，淨係菠菜，唔好有。夏天可以坐出嚟添啊！呢度係啊，菠菜淨係菠菜好食嘅其實。淨係菠菜好食咯，幾鬼好味啊！又執一間，又執一間。呢個啱啊，1600，有乜分別啊？1000啱㗎啦，係嘛？有時有啲人食2000啊咁。呢個咩？呢個500嘅。唔係，呢啲10蚊磅到啦，大概10蚊11蚊磅到呢啲。點解你會突然間中意食啊 olive 嘅？食㗎？即係對個喉有益喎。因為我成日好乾啊個口，成個口好乾啊。咁我錢啊咁買呢啲。你嗰袋嘢40蚊啊？你咁樣買一買 lotion 啊 ，lotion 10幾蚊啊都，譬如話 olive 啊。同埋個芝士咧，哇！你試下，冇味㗎，嚟掹啊！哇，好正喎！你試多兩嘢先啦，嚟。係啊。攞多啲。夠啦，費鬼事啦，整到成手張住。係啊，咁好。去咗咩啦？去咗睇醫生，我睇醫生啦。而家咪走嚟嬲我去 party 咯又。我就先量血壓啦。東歐嗰邊啲人。位意大利佬咧 ，coach。我個名字啊！有品水喺度，一陣食完就食完，一去咗廁所唔見啦。冇人知。178/61好高啦，血壓。我今朝嚟。頭先講嗰兩隻藥啦，阿Losartan同埋阿咩？就10點。食咗兩隻，跟住10點鐘就量血壓。我10點先，我食咗先量血壓。係啦，如果高嘅話咧，就食 F 字頭嗰隻。2點10。啱啱2點。大吉大利。同我教翻佢。聽日先攞藥啦，聽日攞藥同埋要去。係咁啊！年初1記住身體健康啊！真係啊！你落車係咪？你落車過去小心啊！小心啊！我等你攞車先。翻嚟啊！我而家。幾好啊！喺正門口有個位。好多炒飯係佢有啲好多炒飯佢有啲。啊！佢哋自己都開緊飯啊！有啲係同埋有啲。本來炒飯有咩咯 ？Do it。呢個係咩嚟㗎？帶子定係蠔啊？呢個蒸。帶子。一啲大一啲細。拜拜啦！拜拜。
差唔多到啊！佢話到咗咯喎。菠菜嚟㗎係嘛？係啊，菠菜芝士。我嘅意思你可以講。食完會唔會屙咧嚇？隻 kimchi egg。咁你使揸住部機咁等我嚟影？呢個好食，其實你嗰個真係好正嗰個角，多人多。我哋好唔好彩就係坐喺個三煞位，啲設計奇衰嘅，但係啲嘢又幾好食。呢間嘢 OK 好食，咖啡又好飲，可惜全部位都係三煞位嚟嘅。唉，真係。佢諗過你外賣嘅啫，走。去遊覽，裝修佬啱啱離開咗，我哋見唔到佢。呢度咧就二啊，係頭先有睇啫，個裝修嗰個人喺呢度。有啊。我有睇。誒，影張相先，影張相先。哦，好啦 ，OK， 搞掂。咁呢個都係。咁呢邊都咁上下噶啦喎，呢啲。全部都喐嘅。呢個冇。喐嘅。有你喐唔到咩？掹上嚟啊！佢係啦。鏟咗油，呢幾塊板冇問題。喂，呢度真係甩緊㗎喎。呢度大收啲啦，呢度大收。你嗰度都要啦，已經甩晒。咁呢度又要換啦。反而前邊呢度係大鑊啊！係啦，呢度先至大鑊。車房淨係油啫，頭先啊裝修佬話。唔係喎，有冇問醫生喎？如果係乜都通能。我有嚟睇，你問過6點後咧仲會飲濃茶，飲嗰啲茶幾濃嘅。你淨係睇啦，就下你食一粒 only 啊！我知道。你食多粒你要去我嗰度啦。我話你聽啊！一粒 only 啊！食咩啊？中意食咩咪食咩咯。唐人老花。唔好食老花。唔愛老花即係唐人咯。唔出去食，買翻嚟食。好。呢個係最近嘅嚟，3月13號。咪即係阿 Pat 個風啦。係啊，我啱影俾人，啱而家喺仲。但係而家唔喺呢度啊，都話人哋講嗰張嘢唔係呢張啊，呢張即係話知最後通牒咁上下啦。係啊，我咪話。咪又有咯。你嗰個你叫嗰個老闆幫你郵，佢可唔可以幫你寫單啊？使咩佢寫單啫？唔寫單你自己寫單啊？咪走買幾罐油，俾幾多錢人工人呢話咪得咯，使咩寫單啫？樣樣都要寫單㗎咩？要啊！嗰張嘢寫住話要單啊，你唔好以為啊！咪叫嗰條友仔寫張單咯，或者屌！我頭先特登就問個裝修佬，佢可唔可以？佢咁寫㗎啦，佢而家翻去睇下幾多錢啫嘛。哇！真係最後通牒喎，呢張嘢寫。係啊，我都話係最後通牒。係幾時寄嚟啊？冇日子。今日3月13號2025年。幾時啊？得啦。啱今日正話㗎嗰張。幾時得啦？啱嚟今日先收到嘅啫嘛。最後通牒啦。幾時得啦？6月前嗰陣時佢再嚟咧就咩㗎啦，就封你屋㗎啦，唔係你話幾多就幾多啊？得啦，嗰條友仔嚟咪俾，而家嗰個嘢做咪俾佢咯。要睇翻。你而家叫邊個做啊？諗住老豆。佢叫嗰個朋友啊。對面嗰個。哦，即係嗰個白鬼。唔係佢話佢嗰個朋友啊嘛。哦，即係頭先我湛江嗰個人。我講佢以前同阿 Mandy 一齊做裝修賣屋嘅。
影完啊嗰啲upload 去 Yan Group， 咁啊俾你帶佢哋。嗰度又係啊，嗰度。係啊係啊，好啊。一日閂門得㗎啦。OK。呢個霉晒道門，我估佢要佢整嘅呢啲都要。下一個，你信唔信啊？哇！依邊先批得勁喎。開咗啲，我冇去過後邊㗎，我冇去過後邊。你揀醒死好煩，係。唔聽佢講啊！而家啲嘢人都唔想俾。夜光燈。係啦係啦係啦。咁晚黑啊唔怕黑啊嘛，就算閂咗個燈。我有時咪只有着嗰盞燈，我嗰度仲有盞燈就啦。哇！好運得你啊，竟然有位泊，你真係。好多人啊個陣容，即刻走啊！即刻翻轉頭呢兩個兩個 U turn 啊！雖然揾到個好位，隔離太多人，所以過咗嚟呢邊買包啊！正今次試腸粉。邊個拍我架咯？誒，好靚啊！撞到 Danny 同佢朋友嚟，嗰間嘢又係要等個幾鐘。佢話：今日唔買六合彩唔得啊！又嚟揾到個頭位幾位近啊！我哋嚟呢個肥仔記買燒臘。係半隻鴨，係叉燒。全部先嘅。我嗰啲湯咧，之前我都係用嗰一煲啊。而家我煲有啲湯啊，煲有啲湯咧。使唔使幫你換過啊？唔使。 OK，嚟。去買啦諗住啊！哦，搞到我都唔捨得食咁滯，諗起就。食咩先好咧？全部好嘢。我就試啊。南花好食啊！我買一個食一日啊。你真係要食一個？可能係嗰啲咩朱古力卡上。係咪發毛啊？吓？發毛？係啊。唔係。唔係，佢係咁噶。糖粉啊？糖粉嚟嘅。好似 OK 喎，冇流油。我哋自己嗰啲。啲賭徒 ，Sam 市賭徒。好好飲㗎，茶嚟㗎。竹葉青。喺邊度買㗎？喺邊度買？竹葉青唔係酒嚟咩？竹葉青。我都覺得唔係，喺咁樣又喺古鎮買啊！又喺啲水城啊、古鎮嗰啲啊。好多茶葉，好多。跟住咧，咁而家我哋咪呢度有首先我哋先有支角。嗱，而家我哋決定先，我哋係食咩先？我哋決定係去飲茶。打老豆點解要吹？唔係，哎呀，自把咁一份啫。得我唔飲我都飲茶冇興趣，係咁咯。你班人都要剩翻翻嚟大白領啫，你想傾嘅。冇嘢傾，我有咩傾啊？冇嘢傾咪冇嘢傾咯。你又未中六合彩？應該去到跟住白色車。估唔到阿龍鳳會裝修喎，真係啊！有冇講？有時咧，我見到有啲粉紅色牌，真係喎！真係喎，唔係，即係唔係話佢哋講大話，但係哇，裝修咗好耐，1月開始裝修。喺邊啊？你喺嗰度 van 仔係嘛？係咪嗰架？唔知喎，而家就。咪見到啊！我終於揾到啊！係咪拍喺嗰邊啊？唔使啊！而家去邊啊？係咪南苑食啊？喂，後邊有。瞓先啊！咁你瞓覺先。OK，唔多位。老豆要瞓覺，唔食外賣啦。唔係啊，佢係。誒，到啊！哦。邊度瞓啊？幾好啊！依家細架咁，好似好易睇位咁啊！真係唔錯。喺南苑，嚟南苑幾廿年冇嚟過。哇！好多人喎呢邊，我見到。係咯，南苑都要等佢。唔該，攞幾廿份。係咯，誒，點解佢哋仲停喺嗰度咧？咁鬼凍，大佬，梗係又嚟睇啊！金門啲燒臘成日都排長龍，我啊揾到呢幾條粉腸啊！頭先啊，
剩低阿媽同阿 Pat 喺南邊嗰度 order。你做咩唔同佢哋一齊啊？凍啊嘛。嚇，可以企喺裏邊嘅。 order 啊嘛，係啊，你見到個門口嗰度都凍，係啊。唔係蕩失路嚟啊嘛，我跟住佢蕩失路。唔係話喺度等。佢蕩失路啊！喺入邊啊！等佢唔識點行出嚟啊！唔係啊嘛！我打電話你冇一個接到電話，冇人響啊！我電話可能喺呢度用唔到。哦，係啊。做咩咁好笑啊你？哇！嚟，行！誒，行！誒？等我嚟，你開車。係。有幾熱咧？你要開車㗎嘛？龍蝦伊麵一睇就知啊！呢個係唔係龍蝦伊麵。咩嚟㗎？要開估。意粉。蟹蒸落口蟹糯米飯。哇！正啊！哇！你睇下個樣。係咪要開窗啊？唔係。哇！咁多好嘢機要食開嗰啲嘢咧，一定要用。乜嘢啊？係啊，肥田料嚟㗎。睇住你啊！就想舉報阿侵啊，違憲啊，好 Q 嘅啫。你坐老豆個位，可惡！坐主席個位，真係啊！哎呀，拖出去斬！我仲有煙啊嗰個。係啊，呢個係犀利嘅。係呢個鉸剪剪個蓋嘅，我哋係。呢個咩？你最中意食嘅風沙雞翼應該係。片咯，哎呀！叫金磚螺片豆腐。哦。金磚拼螺片。哦。所以呢個兩個係擺埋一齊嘅，即係夾埋一齊食嘅。佢嗰個打出嚟咁打嘅啫，係即係有嗰菜係咁樣嘅。叫做焗牛啊，嗰個字我唔識讀。焗。哦，焗。簡筆。唔使講嗰啲啫，係啊。誒，望上高，8、7、6、5、4、3、2，搞掂，各位食飯，唔該。3對啊，攞2、3對。我都2、3對。喺木嗰啲唔係。夠啦嘛！嗰白嗰，因為佢哋喺廚房嗰啲廚房佬你知啦，方便咁，其實佢哋知道食啊！你食啊！你得，我啱食。你食咗好耐啦嚇。俾你阿媽撳。係。夾啲咁多乾炒牛河俾我得。哦。老豆點可以冇乾炒牛河啊！真係。白霎菜。係白霎菜，唔該。嗰邊冇油冇豉油，冇鹽。正，唔該。好腍啊，幾好食真係。咩啊？夠啦。白霎菜。咁又用多啊？好腍。呢啲調嘅真係好食。老豆話要多啲，呢度夠啊嗰度。夠啦，我唔會，我食鹽冇嘢幾耐啫嘛。哦，係咩？啱啱食嘅嘢。你幾個鐘㗎咯 OK。幾個鐘？中美亞膠咧，佢嗰個 airfryer 咧係 cut 咗啊！咁一台又俄羅斯咧打緊仗啊，所以而家嗰啲飛機咧係唔可以經俄羅斯領空嘅。咁真係唔得啦。咁嘅色嘅。仲食緊有一隻係嘢，所以我揸唔到機。你多謝佢幫我，多謝佢。多謝。唔係沙爹。我買一隻蜜汁，我食咗，我開咗隻蜜汁。蜜汁應該好食。呢個都好食呢個。沙爹，呢個沙爹。擺成好晒嘢。都好食㗎，因為我都有買。食啊！我食咗啊頭先，我畢咗啲。呢真係揾埋。我唔知。使唔使去消委會告佢？個口咁大。Sorry，大陸冇呢啲嘢㗎。你食就食，唔食就唔食。我都唔知咁大嘅。你仲食？你食咗俾我嘛，俾我，唔好意思。有咩嘅？有錢俾。我食一嚿啦。我係咁樣嘅，個自己食啊嘛。阿老豆應承咗啦，今年嗰個退稅關於老人金嘅，老人 federal 嘅1350，每人麻省嘅，一人1350。
咁啊，舊年啊老豆為咗有某一種原因就冇俾，今年你走唔得啦，你唔好理。舊年今年就1月今年就係好開心咁同阿媽分享啦，2750蚊咧就兩公婆一生一世，咁啊大家一齊開心啦 ，Happy Share。廣東話 Happy Share， 就今年就阿媽1350。有咩事？你有1350係咪啊？聽到啦係咪？咁得啦，掂啦。OK， 唔該。呢個咁細嘅你呢只，咁我 size 噶嘛，我以為攞到中頭獎幾多錢㗎？1300定1500啊？咩啊？中攞到中幾多錢㗎？每日1000蚊啊嘛。中攞到頭獎啊！係咯。你所以俾多啲阿媽使咧，你中頭獎機會又大啲㗎啦。你明唔明啊？有着數㗎，知唔知啊？你試唔試埋俾埋你嗰份佢啊？你機會大啲㗎。你貪咩？機會大啲喎。小心逐出。我飲緊我自己啲茶咧。擺落嗰啲麵度。嚇？擺落麵度啊？咁啊，擺落麵度咁就。你識唔識買禮物？58代表58歲，58蚊嘅禮物。我知，嚟請開。嗱，有魚蛋啦，有雪糕啦。膠都係包住就係嗱，我講最裏邊嗰嚿啊，最裏邊嗰嚿，最裏邊嗰個由左裏邊嗰個角落嚿，呢個角落嗰嚿。唔知啊。呢個左下角，呢個左下角裏邊咩？我諗你未見過出邊同下邊，尤其是下邊嗰個先正啊！佢雪到硬真係呢個 freeze 晒㗎。睇唔到啊！譬如呢度有。哇！睇下。我有兩間都係咁啊，佢幫我度我㗎。你咪你自己。嗱，我同阿老姨同埋佢3個生日禮物，嚟你嘅生日。啊！以後都係咁噶啦，唔使買多啲嘢喺屋企堆啊。係即時可以知道。今晚啊？呢個我哋依個今晚嘅。成點啊？係啦。睇你個粒嚟。好啊！我下次大陸刮嘢。但係你攞唔翻出嚟啊嘛。攞到。我睇住佢點攞。你睇下。有咩玄機啊？有咩玄機？你講邊個啊？你講呢個定呢個？咩意思啊？夾埋幾多？咩人夾埋幾多？呢個係20。錢啊！呢個50。呢度係幾多錢啊？58。你個年齡啦，喺邊度寫啊？你個年齡唔係啊？喺邊度啊？嗱，呢度30、50，再加埋呢個8，你特登8。我都係聽呢個命令做嘢㗎咋。你叫你買咁㗎？係啊。咁你即係計啱佢年齡。咁我哋3個夾啊嘛，梗係咁樣咯。咁啊係咯，咪話你計啱佢年齡，因為係無意中撞啱。係咯。梗係唔係啦，梗係一開始計好啦，你真係傻㗎咩？如果你刮咗呢個鑽石喺呢度咧，你100蚊。我唔識嘅。嗱呢度有一沓文紙咧，你我永遠唔買呢隻。即係我先刮咗你先。點解咧？係啦，你呢度有嗰陣時我喺酒機會鋪做咧，個太子仔叫我你千祈唔好掂呢手嘢。感受嚟㗎咋。聽阿媽同老豆講，佢刮多我哋食飯啊！真係啊！冇間喎，我好少買。買6合彩多我哋食飯啊！真係啊！6合彩有，買 Lucky for Life 嗰度有。但係刮就少係嘛？完全我唔買嘅。嗯。你都未刮到，你要對個 number。我刮邊度啊？呢度啊嘛，上面。我呢啲要刮㗎，我頭先問你係咪想你話呢啲要刮？係。幾多？17有冇啊？3號冇。6、3、4、12、32、41。星。唔係星嚟，唔係星嚟。No winner。哎呀，呢個係錢，但係你可以對數。啊，唔係嗰個唔係。No win 啊！咁慘啊！我哋咁黑。都做呢啲點都要2蚊攞翻㗎喎。又會咩？會㗎，呢個會。你老豆咪中過500，中過100啊？幫佢哋刮嗰陣時候。點解咧？即係譬如呢個要對呢度。係啦。咁呢個中間。刮咗呢個睇下，哇！我有喎，或者揸幾多啊？真係衰啊咁。你好多時間。梗係啦，唔理係咩，你真係老豆睇下咧，如果你啲錢阿媽使得幾開心啊！你而家知道啲錢佢點去㗎啦，好開心㗎，好享受啊，係好享受㗎。哎呀，爭去1啦，嗰度46。多數都係咁樣嘅，唔使講嘢。43就冇啦。咁你記住上面呢？1號冇咯。嚇，咁你慢慢對咯。
有時你掛到最嬲尾嗰個先對導遊。你唔好講，你唔好睇有咩人一多數唔中嘅。咁啊點先中啊？嗱，你講下你嘅方法點先中啦？我唔係㗎。你話佢唔中，咁樣咁唔啱。你講我聽，呢個中嘅方法嚟嘅關佢乜事咧？佢嗰度係唔關佢事㗎嘛。又有方法，我真係聽都未聽過啊！真係個個都咁講㗎啦。老豆話今晚中，你睇下咯，打幾時中啊？方法啦，咪唔同咯。冇嘅，佢一項爭少少就做到係爭少少。Oh no！ 我哋真係黑到咁啊！真係冇。哇！佢通常買俾人咧，點都有㗎。係啦，你過年嚟我都有咧，呢個會唔會係啊？邊個啊？呢扎咧？先。到兩個 S 先係有咧，有錢攞。有冇 S 啊？冇錢，一個都冇。S。兩個 double S 啊，唔係打啦晒嗰個就。你要刮兩個嗰個，你先至有錢。呢個係咩嚟㗎？喺咩度啊？公仔盒嚟㗎。唔緊要，仲有依個可以寄望今晚 Lucky for Life。你嚟今晚9點9嚇。老豆要中先啦。哦。係啊，老豆話要佢中先啊，所以唔使 check 啦。嗰個你俾我 B 咗佢得啦。你梗唔得。你俾我 B 咗佢啊？梗唔得。如果你唔小心中咗，阿老豆唔中點算啊？梗係唔俾機會你啦。記緊啲 number。因為有幾年佢買親啲咩個個都中㗎。中1-2蚊。我都話佢過年買翻嚟我都中咯，我都中咗。我冇唔中。我哋有錢攞㗎啦。點解唔好中咁多啊？咁如果你加多一個咧，你仲多啲錢。你唔好講嘢啦，你唔好再繼續講。Van 冇啦，Van 冇啦，Van 冇啦。唔係嘅，你講一句我中就得咧，佢唔好做咁多，真係唔使做啦。嚇？唔係啊，阿媽話叫你唔好做咁多，就關我咩事啊？真係真係啊！係㗎，啱先我幾時講話唔好做咁多啫？我話你中咁多日㗎，我話如果係你唔好攞俾人仔攞咁解啫。點解要俾人仔攞？佢係最後最細個啊嘛，咪年紀。佢細個。唔係佢一個好似係咪要有特別 number 先至攞得錢㗎？都話兩個冇特別 number 都有咯。如果你加埋特別 number 咪多啲錢。哦，即係Global Entry 唔係你 Global Entry 淨係移民局啊？ Global Entry 過咗未啊？過機未？未過。哦，未過機。你落機先啦，落嚟嘅先翻嚟定咩啊？翻嚟入去。翻嚟，我翻嚟，咁我咪整咗嗰個 passport 嗰度啦。嚇。咁跟住咪要行去嗰個人嗰度嘅。係。嚇！我第二個，我前面有個女人。嚇。唐人。咖啡通常都係唐人㗎啦，你應該知㗎啦。有老翻嘅。少啲。少啦少啲。因為我唔係第一次過啦嘛，我之前過㗎啦。我見到嗰個女人喺我前面，咁佢嗰度，咁佢嗰個人係白人嚟嘅，肥佬嚟嘅。你講嗰個移民嘅簽嗰個移民 custom 海關嗰個嘢，佢走咗佢。做咩啊？佢唔做啊，唔同我哋做。點解啊？我點知點解？點解你嗰條 line 唔做啊？因為佢一見到唐人就唔做 out。佢唔係啊，佢自己走咗出去。咪自己走咯。咁我初初我以為佢換更啦，又或者佢唔知做咩走出。好痛啦嚇！總之唔知佢做乜，佢喺我哋面前咁走。咁我問嗰個女嘅做咩？佢都覺得奇怪㗎啦。佢唔係，因為我隔一段時間先至過去嘛。佢已經企咗喺度，我唔知係咪嗰個人，但係嗰個人我隻眼望過去，我嗰個人已經坐喺度㗎，但係佢冇做嘢。預備，佢個女人之前有冇人我唔知啦。總之佢一個海關嘅。係啊，得一個㗎咋，高安全得一個㗎咋。或者係咪真係急得滯啊？唔係，痛痛係咪啊？你聽我講啊，佢總之我喺度整緊嗰陣時咧。呢個女人企咗喺度，嗰個人已經喺入邊坐喺度㗎啦。咁呢個女人咧係到個人嘅，基本上。我第二個啊嘛，佢呢個但係佢之前我唔知佢話冇人啦，總之唔理啦。前面嗰個。但係嗰個人已經坐喺度㗎啦。總之我喺度做緊嗰陣時，呢個女人準備過去嗰個男人嗰度，即係海關嗰度準備做佢啦。咁跟住嗰個人可能叫到佢，叫佢唔好喐。或者你應該知啦，你冇喐就冇喐㗎啦。唔係，總之佢冇叫你唔喐得㗎。唔準。你講重點點啊？後尾點啊？快啲！你講咗4分幾鐘啦，大佬。慳得埋。咁佢走啊！佢喺我哋面前咁走，呢邊有好多人排咗隊 ，OK？咁佢隔離呢度有一個海關，咁佢走啦。咁
嗰個女人，我問嗰個人做咩啊？佢走咗去啊？做乜走咗去啊？我點知啊？跟住佢睇佢走，咁樣兜個彎，嗰個佢唔知同嗰個另外嗰個做緊嗰個另外一個海關口唔知講乜嘢，唔知話你叫你做佢哋，因為唔知乜嘢，我聽唔到，因為太遠啦。總之佢行咗過去，佢喺嗰度兜翻過去，再望我哋，唔理嘅，再咁咪行咯。佢係咪坐翻去？因為去過另外一個坑灘坐。唔係，佢咁樣兜個彎，咁樣兜。我知。咁樣兜。兜咗去邊？唔知邊啊？唔知。你睇唔到佢㗎？睇唔到。咁嚟嗰個係白人定咩啊？你冇人嚟啦。哦，咁你直行直過啊？咁冇人，你哋就得。企喺度冇喐嘅喎，點喐得未做，我哋都未做。係啦，咁點啊？跟住跟住佢。你仲未講重點？重點就係另外嗰人。佢嗰個人，佢嗰個人，即係我哋本身嗰個人，應該叫嗰人同我哋做，佢唔做啊。咁嗰個係咩人嚟㗎？見唔見到？嗱，我嗰個純正白人嚟嘅，好白人嚟嘅。咁呢個咧有少少顏色，但係我唔知佢係咪白人嚟嘅，睇。但係又唔係啲印度人，總之唔係啦，總之有少少顏色。西班牙人？唔知，深色人。係深色啦，總之係深色啦，但係唔似乜人？係唔似印度人。總之嗰個原本我就走咗啦。佢而家係行開咗啦，你走咗，你冇你做緊工嘅大佬，啱啱有班機落嚟，有或者好多人㗎，佢做乜要走咗去啊？唔係，都係講嗰句講重點。重點咪佢走咗去。係咪佢歧視你？你覺得係？唔係你同你前面嗰個女人。後面仲有好多唐人啊。OK。你嗰條拉就多唐人嘅。因為嗰班機係落唐人啊嘛。國泰啊嘛。係，除咗啱啱咁啱得咁巧係我哋係咁多唐人，其實好似你話齋唔會淨係得唐人有個翻。總之佢嗰個白嗰個咧就唔想食晒黃色嘅嚟就行。唔係初唔係初，我已經好早落嚟㗎啦。唔係我哋唔係，總之我落嚟嗰陣時得個女人喺度，咁跟住我，跟住後尾有啲女人喺度，有啲人搏懵嘅，我覺得咧就唔係種族歧視嘅，我覺得嗰條友純粹係懶，因為咧依排咧成日話喊炒佢，咁所以咧佢話哇成幾廿人嚟緊，嗱聲數走就叫人嗰個佢即係佢接觸嗰個應該係佢老細或者係之類，因為咧嗰啲低層嗰啲好多俾人炒咗啊嘛依排聯邦嗰啲地方，佢話你要我成30-40人嚟緊，仲要全部哇有啲係搏懵又成。嗱聲數走，嗱聲唔做。咁隔離嗰啲點解唔走？隔離嗰啲因為做緊啊嘛。佢而家係單一，例如你5個人啦，佢就係數你翻到呢個禮拜5，你唔使知有工翻啦。咁啊咁樣嘅喎，而家係。因為已經知道已經會就被炒啊佢。咁點解佢應該一早走啦？咁乜要見到有夠嗰日。係啊，未夠嗰日啊。因為佢攞唔到咩個失業金㗎嘛，如果佢自己走。所以佢要等到佢禮拜5，你星期4翻嚟啊嘛。我星期4夜晚8點。咪就係咯，佢分鐘禮拜5係 last day 啊。係啊。但佢之前應該有做過嘢嘅喎，即係之前應該仲繼續做緊。就係之前或者1個2個，一嚟嚟30-40個人，你仲做咗係咪？你話好多啊嘛，你話。你聽錯我講啦，你嚇？可能我又詞不達意啊。好在我錄晒啊！真係啊，又係人哋錯，係人哋錯。我講側邊嗰啲，唔係你點解知道平時嗰啲人咧就多人㗎啦？嗰啲你高官咧住得好少人嘅啫。我諗唔係啦，依家應該好多人。而家好多人啊！唔係喎，我啱啱嚟嗰時。你頭先話好多人跟住你。唔係啊，後尾先啫嘛，但係都冇40幾。唔係，但係佢知道㗎嘛。過關。佢知道有幾多人，例如你嗰班機嚟咗啦，有幾多個係爭。你會 scan 㗎嘛？我未 scan 啊嘛，我散咗。我嗰個即係生鏽啊嘛。套書法好得意，套書法啊，哇好少喎。正嘢喎。係咯。佢屋企又買過。阿 Miss 姐聽得多啊，話要買飯煲啊。佢買咁細個得咩？佢哋。佢兩都有啫嘛。佢哋會翻嚟㗎嘛。大風啊，落冰雹啊。咩叫長身短咧？佢咯。咩意思啊？縮咗水，嗰啲腳長咗。我人老啊，開始縮水㗎啦。我知，我縮咗幾多次，我縮咗好多次。5.9%。係啦，嗱，撳咯，再撳多次，搞掂。再撳多次，係啦，好一陣佢出咗，你個個都做到，不過問題你做得多咧，你就會咩？嚇！老豆甄子丹咁啊，睇下幾勁。係咯，你咁啊。幾好啊！
下次嚟下次燒嘢整得係唔止15分鐘。燒牛扒，唔止，下次先整個 cam 啫嘛，燒個 webcam。唔緊要，小份。嗯。唔係我老豆啊，我整嗰個嘢咧，你哋有咩事咧？我唔係特登係偷窺你啲嘢 ，OK？唔係偷窺你哋講嘢啊，乜嘢嘢 ，OK？你好 ，OK， 拜拜，媽翻入去凍啦。你上車啦，我上車先。啊，得。哇！好耐冇見。捉唔到嘢。嚟，有車先，入去先。哎呀，做一節冇嘢啊嘛。我次次好啊，出得嚟梗係 OK 啊，出得嚟梗係 OK 啊。出得嚟梗係冇嘢啦。啊，巴閉啦。未啊？哇！好正sorry， 仲唔走喎？多人到咁。有排食啊嘛。What? He knows. He has my location. He has your location? That's a spoiler! That's too bad! He was stalking me. Yeah! Oh! We're gonna go to Najia. It's like a sushi, all you can eat. Oh, okay. Where is it? Medford. 咁啱嚟啊，noon time 嚟啊，晏晝嚟啊，都得。都等2個鐘啊！尋日 noon time 都2個鐘啊，從4生意醬啊，咩醬都有。佢哋唔知咩。你尋日喺醫院出嚟，估你唔到啊！真係估你唔到啊！一出院你想食呢個梅菜扣肉飯，你真係啊！仲有個心臟有事入醫院係因為喺醫院拍停落啊！啱啱搭上車都未使出百二攞呢個梅菜扣肉飯，瞓咗2日醫院，咩事啊？因為個心臟有事係，仲要食梅菜扣肉飯，唉！你真係，哎呀！一嚟到有位，仲要喺門口。哇！真係啊！你嗰邊出冇咁圍得。係。哎呀。I love you. Hello. How did he find out? How did you find out? He's like, who are you texting so much? And I'm like, it's nothing. Is it another boyfriend? And I was like, no. But yeah, when did you start to get suspicious? At dating. 我去到 native， 所以你啊。揾佢喺邊度？我講。 Benny 好 smart 啊！點都好啦。唉，有。咩嚟㗎？你見到佢直接係。你見到個 notification Sneaky. Why you use that picture? I don't have any pictures of you. I looked at my entire camera roll and my snap camera and I have no pictures of you. So this is the only one I found. They're good. Yeah. They got pistachio. Oh, thank you, pistachio. Thank you. I got you guys this. Because 我成日想食㗎，想哇擺喺度，成日想開。I saw it when I was shopping. And it had pistachios and chocolate, so I thought. Actually, Thank you so much. This is from Caleb. This is from us. Okay. Thank you， 多謝。嚟 And then a show off 嗰個。What? This cupcake. Oh, and then we got cupcakes for. Thank you。嚟，呢個。 What's that? What is that? What the? Portland leather. Oh. Whoa. You can put it on your lid. Whoa. So tiny. You can put chapstick on it. Yeah, your basket. And your battery. Oh yeah. 我問佢你
you were guessing what color you like, right? And I said maybe this. And they said no. Yeah, Okay. black. Black is good. But Meta, Thank you. this color. Later. Yeah, no worry. Put it on your keys. I can give it to you earlier if you want. Wow, come on. One day, and then I saw it was pistachios and dark chocolate, and you like both. So. That's awesome. Thank you. Good thoughts. We'll get more later. Get more. Jalapeno tuna maki? No, it wasn't that. Oh. That's your favorite. I think 20 is too much. 多啲好。I think it's white. Doesn't matter.你死啦你！你 cancel 我係咪佢 cancel 我？你 cancel 我哋嗰端啊？係咪啊？ Yeah. 係咩？你 cancel 先㗎？係咪啊？你 cancel 先正。Oh, you're getting canceled. 哦，依家 cancel。可能佢兩個人去啊嘛，想撇得晒我哋兩個唔通啊！唔係 It's 㗎兩 okay. 個 It's normal. Okay. It's It was normal. after. No, it's okay, Benny. It's okay. It's normal. 佢想兩個二人世界啊嘛，過生日。係啊。我哋就明啫，阿媽唔明㗎嘛。係喎，你超埋佢，阿媽唔明喎，阿媽就唔明。佢應該要最明啊，佢應該。我哋啲外人冇問題，阿媽唔係咁講啊，阿媽同老豆。睇人哋即係佢諗住第日先同我哋兩個二人世界 Oh 先。 yeah, you're just 慢慢遮住。 They don't have the best. 唔怕結身前少少得。誒OK，9。We're chain smokers. Okay, 5, 4. I think that's good. I think so. I keep getting like ads on Insta. They was like 正喎，嗌啲咁正嗰啲種類。Have you ever been to one? 唔知咩嚟㗎？一年餐好似咁少咁嘅啲 portion。佢擺中間。我唔知其實呢個唔知咩嚟嘅豉油。好多，好似魚蛋咁嗰啲。啲客人憎啦，有人放埋咁樣。Wait, Don't look at it. Seriously, do not. wait, in here? Okay. Do not. Oh, we're gonna put that on film here. I'll be like,唔知咩嚟㗎？俾 mango 食。mango 食飯啊，好見到。哇！又話佢哈哈 dumping ground。This is the trick。哎呦，Benny，喂，你仲有一嚿位喺度拍台。That one fell on the floor. 喺碟底度 With all my pants. 以前係咁食嘅，而家又係咁樣。點樣啊？你睇下佢將個 sushi 點搞？What is wrong？哦，I see I see。係佢細細個都係咁嘅咯喎，係我都記得。cry。低啲嚟呢度，呢度冇啊，有冇啲啊？啱唔啱啊？Assist in crime。鹹咗係連皮上喎，係呢個第二 round。呢個未食晒第一 round。呢個同我 omakase 有咩分別啊？ Oh yeah. Oh yeah. 邊個 satisfy 啲啊？呢個。Nah, omakase is good. Oh. Okay.
Good job. I don't know, when you eat it one by one too, you like take it in more. 啲 quality 係差好遠啊！同埋個 environment 啊，個 vibe 啊。They tell you it comes from like where? Wait, does the chef speak English? Oh, okay. Oh no, that's not authentic. 哦，你講紅豆啊？係，是啊。vanilla and matcha and mozzarella。哇，好 green 喎，真係。哦，就。Thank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Cha cha cha. Birthday to you. Cha cha cha. 啱啱架車喺門口落幾好啊！啲越南咩？越南新年咩？ I'm too full for this. 咩嚟㗎咩嚟？開嚟睇下 ，Benny 咬啖啦，點都要係嘛？For two for. You and Katie. For you. Thank you. 我都要同呢個影相。好啊。So cold. 哦，唔該手。OK。真係好凍啊！得閒。Oh wait, you're 5'3", right? Right there. 哦，咁 lucky 啊，排喺嗰邊。哦，係喎，第一架車係。You guys too. Happy birthday! Yeah. Bye，翻去啦 ！Go go yeah go bye Katie see you later bye Benny。係咯，我哋入去咯，我哋上次見到凍啊，哎呀！咩啊？你唔中意食？我自己食單獨。嗱，我自己又中意食啊，好正啊，我覺得。係我中意食啊，多謝，好食我覺得。我唔中意食，我想買㗎。OK， 哇！我食咗幾多啊？呢個凍啊！快啲。OK， 好。哦，不得了！今晚淪陷咯。頭先喺車咧，呢盒嘢我已經食咗它，幾多袋？哇！仲有咁多，不得了！呢啲咪叫淪陷咯！一食10粒8粒，跟住食埋啲 cupcake 啊，成咁。唉 Thank you for your service 啦！我而家寄你走去 Tennessee。應該最後用呢次鏡啊，16:35星期2嘅寄走你。而家趕緊去 Copley 慶祝 Mother's Day， 好趕啊 ！Friend Toast 已經等緊位，有冇搞錯啊？雖然我哋今日唔係嚟嗰度，哎呀，嚟到 Back Bay 啦。咁搞笑嘅 empanada， 白晒咁。係啊 ，Jugos。揾到啦。不過咧，行去轉橙線嗰度咧，仲有啲驚啦，落咗車嗰度都話全部嗰啲黑掹掹，我都冇所謂。咁啊，跟住之後咧，嗱，依間就係 Matthew 做嗰間 J Crew。仲未收笠。個 lift 壞咗，恭喜晒啊！嚇唔喐啊！呢邊個電梯係喎，即係嗰個就多功夫過呢個好多啊。所以如果兩個價錢，呢個先
嗰個會貴過呢個應該。就係真嘅，好似你哋嗰陣時適合嚟我義工嚟嗰次都未開嘅呢度，啲意大利嘢啊賣佢，哇啦嚇！啲油麵包，啲 focaccia。呢個咪即係有細豆嗰個大豆。嗰啲火腿，金華火腿嗰啲。滴啲油落嚟啊！係啊，跟住真因為唔係假嘅，大佬。我哋唔係嚟食嘢㗎，我哋嚟食裝修。即係你呢間啊？仲未開喎，應該開10點喎，而家10點1喎。哇！成堆人入晒去。哇！今日乜都冇喎。叫咗你啦！我前幾日已經同你講咗啦。咁我唔知佢出唔出嚟㗎嘛？咁啊？對面都未，入邊。周圍都冇嘅喪事啊之類，2點前都唔會有台啊！依家唔使講添啦。而家上翻去 Italy 睇下有啲咩。又翻返嚟 Italy， 恭喜晒啊！睇下唔訂台啊呢啲。我喺 Earl 擺低咗個名啦，等都要等1個鐘先至有一幅。排隊擺位，咩擺個名落個 waiting list 度，間都一台難求。依家咧就冇人，周圍有台。最尾打算先知。得啦，有台啦。幾多人後邊？你睇下，後邊多人都。中間嗰啲位唔好坐嘅，呢啲好坐好多嘅，坐呢度。你點樣揀到靚嘅？呢個係薯仔啊，我以為雞肉。好靚啊！估唔到 Mother's Day 會嚟呢度食，冇諗過，諗住去另外嗰間波冇位，都唔差個樣。啊唔差呢度，但係頭先嗰間就第一志願。12點3啫喎，第一輪就冇晒啦，咁快手咁啊！拎開條生菜，睇下塊嘢。呢個敏感㗎，阿媽竟然對 radish 敏感啊！唔係啊，佢呢個敏感啊，佢紫菜敏感。係啊，佢呢個敏感啊。睇
塊包喺邊啊？仲未見到塊包喎。塊包呢度。唔係個肉啊，唔緊要啦，唔使拆。蛋啊！唔係呢有啲肉。感覺好早鞋。佢呢個都好早鞋㗎嘛，切開嚟睇，熟晒喎呢個。梗係啦，burger 啊嘛。10、20熟晒。講起喎，正啊！正。好多人等緊啊！走又等翻位喎。食包包而家即行，一路傾住行。食包包梗係要行街啦。Newbury 街好多人。又係最人頭湧湧嘅 Uniqlo。呢度唔人頭湧湧喎，呢度。冇啊，邊有人？而家啲人仲食緊嘢。咁快行完。又要堆入啲好多人嘅無人。食揾嘅入嚟呢度揾啊！有幾特定啊？8蚊。嗰度。130蚊。解釋。哦，好潮啊！等啲人行開咗先，後邊好多人嚟緊咧，後邊。嚟到我1、2、3，搞掂。你使唔使幫你個電話影張你 send 俾人啊？係咯。呢度好潮啊！你 send 咗俾我，咪 send 到俾人咯。OK。我時間唔係我哋做力嘅，係攞個信息。點講咧？你自己搞，我唔搞你唔掂你，你陣間仲衰啲。因為你啲孫都未嚟過身度。嗱，前面就係吞皮上高。咁你呢度點先要顧到呢度咪直嘅咪呢度。嘈嘟到嘅呢度真係。心啲得啦，驚我個樣啊！係咪
喺 JP 度食雪糕。係。慢慢去，所以我哋先經呢度啫嘛。知，但係未嚟過。JP Lake， 好鬼大風。啱啱想食芒果，椰子係咪？得唔得？椰子得唔得？好甜，呢啲點都甜㗎啦，乜都甜嘅呢度。唔好食啊！嗰隻好似係 blackberry， 呢隻 raspberry。可能食啊，可能食我爹哋有啲呢個都想食。穩陣啲。穩陣啲啊！啲傳統啲嘢。都新嘅啲衫。着得新鮮衫。你話要買粒衫俾佢幾多？好嘢，食飽飽。Thank you, have a good day。食唔到個 pineapple upside down，下次再嚟。今日乜2、3層都係 TJ Maxx， 全部都買。成功行咗過嚟啊！繼續行翻去 Back Bay。波信地表點可以唔影啊？開心嘅 Mother's Day 就搞掂啦！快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又係時候講拜拜。嚇？小心啲啊！去屋 Grove 嗰邊啊！屋 Grove 嗰邊啊！咦？冇俾喎，冇俾入咗閘咯喎 ！Nice nice， 即係 Happy Mother's Day。車唔到啊！車尾，哎呀！阿媽，我哋老咗咧，好似阿媽行篤拐杖個速度啊頭先，所以要諗下住喺咩地方啊，先行到啊！如果唔依賴車嘅話，睇下先，都有幾台喎 The Banks。